哇！我恨咗好耐啦，終於今次可以跟住 Vancouver 嘅一班4驅車師兄出發去 Mount Woodside。除咗可以睇人哋玩滑翔傘之外呢，仲會揸架車上去呢個 Vancouver 最 iconic 嘅一個4驅車熱點 Ramrock。其實咧，上 Mount Woodside 條路咧就唔係好難揸嘅啫，都係一啲碎石路啦，咁啊有啲 pothole 啊咁樣啦。不過咧就全程都係上山嘅斜路嚟嘅。如果你要上去睇滑翔傘咧，就要留意左手邊呢個牌，見到4字之後冇耐咧就會見到呢堆石，咁你就知道咧要轉入去啦。我就因為第一次去唔熟路冇信心，所以咧就停低咗喺呢度。其實咧仲可以再揸入去2-3分鐘咧就會到噶啦。睇完人哋玩滑翔傘之後呢，我哋就會繼續上山去會合今日約好咗嘅一班越野車高手啊！絕世高手就喺呢度，睇嚟只有當年終極殺人火雲邪神先至有咁嘅殺氣。嗱，今次我哋要挑戰嘅咧，就係要揸架車上去呢一嚿全溫哥華最著名嘅越野景點啊 Ramrock。哇！有專業人士指點，確係唔同啲喎，好快咧就爬咗上嚿石嗰度咯喎。
其實咧，我近年都好少喺我啲片嗰度咧叫大家訂閱我個頻道噶啦。不過今次咧就有啲例外喎。我係希望通過呢條片咧，呼籲大家咧訂閱啦 L 嘅頻道。Cause they know I got the soul. Got the presence on me, I can't ever take it all. That's why I came. Country boy stepping, yeah, I'm country boy stepping, yeah, country boy stepping, yeah, I'm country boy stepping. 咁其實咧，佢哋就組織咗一班香港嚟嘅朋友啦，大家都係熱愛咧呢個越野四驅車嘅。佢哋咧差唔多每個星期咧都會出車嘅喎，有時就去 off road 啦，亦都有陣時咧會去 wild camp 啊、燒嘢食啊咁樣嘅。咁我嗰日 join 咗佢哋一次之後咧，就覺得好好玩嘅。除咗話我都喜歡 off road 之外咧，仲有係同埋一班同聲同氣嘅香港人一齊玩啦。去到飲飲食食，咁啊男人坐埋又會講下車啦，好愉快咁啊，就會到嗰個週末㗎啦。參加佢哋嘅活動咧，就唔使會費嘅。唔單止唔收你會費啊，每一次你參加活動咧，阿 L 仲會請你飲一杯好香濃嘅咖啡嘅喎。點夠你玩啊？我就會將佢個頻道嘅一啲 IG 啊嘅資料咧放咗喺 description 嗰度噶啦，歡迎大家去阿 L 嘅 IG 嗰度咧聯絡佢，查詢下活動嘅詳情嘅。咁更加歡迎大家咧訂閱佢嘅頻道啦。見到我之後開始回啦，慢慢係啦，回多啲，係啦。